歡迎嘅新喺耀財財經台噶，嚟到午間總結嘅時候啊，咁啊繼續有啦，就係我哋嘅耀財證券嘅事務總監郭思哲先生啦，郭 Sir 喺度坐陣噶，郭 Sir 你好，係啊，郭 Sir 先同你睇睇啦，就係 A 股方面嘅表現啦，咁啊見到啦，就係咧 A 股方面做得幾好啊，咁啊三大指數都有得升啊，升幅咧係介乎啦就係2.04%啦，至到2.52%噶，咁同大家報報數啦，咁啊上證指數啦就係升咗啦42點啊，咁啊2116點，滬深300指數半日嚟講升咗53點啊，2323點啊，至於深證成指咧係收報喺8755點，今日升咗啦214點噶。咁見到半日市收市嚟講咧，做得幾好喎，三大指數升2%，點睇啊，郭 Sir？ 直到而家呢一分鐘咧，大市咧仍然處於一個叫做係玉市頂嘅形態之中。咁啊，雖然咧就琴日有少少嘅反覆啊，咁啊事實上嚟講咧，就中港兩地嘅市況咧都有啲咁多係放慢咗噶。我哋先講講啊內地嘅股市先啦。咁其實咧，直到而家呢一分鐘咧，成個 A 股嘅走勢咧，今日上晝嚟講咧，有少少嘅突破啦。因為上證指數係2119點嘅高位啦，收市係2117啦。咁啊，暫時嚟講咧，應該係突破咗呢條下降通道嘅頂部噶啦。咁啊，2117咧，其實嚟講咧，有少少咁多咧係 W 形態噶，不過唔可以 confirm。一定要升破9月7日嘅高位2145點，同埋咧係8月10日嘅高位2145點。喺嗰一刻咧，呢個 W 形態咧就好明顯啦。我其實早兩日已經同大家講咗啦。技術上呢個會唔會成為高低腳式嘅雙底？咁就真係要睇下上證指數能唔能夠一路穩守喺呢條下降通道嘅頂部啦。當個指數上指突破了2177點呢個8月10日的高位之後咧，已經不但只可以證實一個中期的所謂持續反覆沉底嘅形態咧，已經係告一段落噶啦。甚至乎咧，一個雙底或者高低腳式嘅雙底嘅成立咧，係漸漸形成噶啦，亦都有利後市進一步向上推。咁喺嗰一刻嚟講咧，呢條下降通道咧，我會考慮咧係取消咗佢噶啦。取而代之的就呢度畫個技術上的低位，咁形態上咧就慢慢形成一個升勢出嚟。咁啊當然知啦，可唔可以升破今年2月27日嘅高位2478點？而家言之尚早。咁啊事實上嚟講咧，上證嘅見底回升咧，都仲要睇下資金入市嘅態度而定。而資金入市態度咧，又要視乎中央嘅政策到底點樣頒令而定嘅。咁啊目前嚟講，市場咧係存緊在18大之前或者係稍後咧，會有一些刺激經濟的方案出到嚟。其實減息啊，或者下調銀行準備金，可能已經係要指定的動作㗎啦。亦都如果呢兩個措施就算頒布咧，未必滿足到市場的要求㗎。會唔會有其他進一步的量化貨幣的政策咧？呢個先至係關鍵。咁因為事實上大家都知道啦，內銀股咧一路以嚟跑唔上去咧，就係有三國債嘅問題。三國債係點嚟咧？好似早幾年啦，金融海嘯之後咧，就中央政府話掟咗40000億嘅資金出到嚟，其中20000億係加大基建嘅步伐噶嘛。好啦，去起條高鐵，辦過你門口，或者喺你門口停一停。咁你省市政府你都要做一條高速公路啊，或者做一啲配套嘅相關嘅設施去迎合中央嘅基建噶嘛。咁錢邊度嚟咧？咪同銀行借咯。本來可以係賣到樓或者有税收嘅，咁呢啲問題就唔係咁大。但係資金充裕引發咗樓市升温，咁啊其實喺炒賣之下咧，中央政府為咗打壓樓市咧，就勒令唔准賣地，一唔准賣地，地方政府當堂就冇曬計，你唔賣地邊有錢啫？加上經濟放慢嘅話咧，其他嘅税收又減少，咁即係話咧，而家省市政府要營運嘅資金咧都已經唔係咁夠啦。你話要還債俾銀行？更加有難度，咁你冇得還銀行係到底撥定係唔撥咧？咁其實呢啲錢又唔係掟咗去第二度喎，掟俾你地方政府做啲基建啫嘛。其實到最撚尾，我自己睇咧，中央政府咧係會承擔翻呢方面嘅債務噶。咁點樣承擔咧？咪量化咯，或者成立一個資金，將呢個資金咧去買曬啊銀行相關呢啲咁嘅地方嘅啲三角債或者部分嘅三角債，咁當堂銀行嗰、那個。資產負債表咧就靚曬啦！如果係咁嘅話咧，咁而家5倍、6倍市盈率嘅內銀股咧，個估值係好低嘅，亦都唔應該咧有咁低嘅估值。
咁啊，可能咧就真係春光水暖就鴨先知嘅。有部分嘅資金咧喺呢個十一黃金週嘅大價之前嗰兩日咧，已經先行偷步入咗市嘅啦。咁啊之後咧到啊復市之後咧，琴日有少少嘅反覆。咁呢個屬於一個高台嘅正常嘅整固。今日連隨一個抽升咧，又再進一步向上推啦。其實講咗好多次啦。內地的經濟、樓市以至股市的走勢咧，全部都睇中央的政策。問題而家市場的憧憬到底同中央會推行的係咪一致？呢個就好關鍵啦。如果中央要推行的政策係比市場的預期為好的話咧，呢個市仲要一段路向上行，具刺激性啊嘛。相反嚟講，如果政策的推行比較保守，唔係咁符合市場的預期的話咧，個市又會再反覆噶啦。呢個係冇辦法。咁啊，至於港股咧，就其實咧，今日咧就受到 A 股咧進一步向上推嘅刺激咧，勢頭咧係有少少突破噶啦。首先嚟講咧，恆指今日咧，由於一個急升之後咧，最高見過21,093點，即係話咧5月7日遺留落嚟嘅下降裂口21,061到20,674點咧，呢度裂口咧已經全部補曬啦，呢個裂口唔再存在噶啦嚇。咁啊～暫時嚟講咧，穩守喺呢個平台咧，再向上望咧，會係今年5月2日嘅高位21,385點。再進一步向上望咧，就係今年全年嘅高位2月20日嘅21,760點。其實咧個大市咧進一步向上行咧，係形態比較明顯嘅，因為好似琴日咁樣有少少反覆，但係恆指咧就係唔肯跌穿嚟十天嘅平均移動線。一日指數仍然走喺十天線樓上咧，成個逐沉頂、逐試頂嘅格局係冇變到嘅。咁啊，當然知啦。比較關鍵嘅就係，如果指數連續兩日跌穿十天線，或者3日跌穿十天線嘅話咧，形態就有少少反覆啦。因為9月份遺留咗幾個上升裂口，其實最低嗰兩個唔好講啊。呢一個裂口擺咗喺度咧，到而家為止咧，都仍然處於一個有待回補嘅狀態。不過有時個市唔肯保你都冇辦法啦，或者稍後咧會有啲更利好嘅一啲消息出嚟，令到啲資金咧係先行偷步入市。咁你咁多盤晾住喺度嚟買嘅話咧，個市點跌啫？但係補充少少，睇個成交金額，直到而家呢分鐘咧，成交金額咧都仲係比較薄弱嘅，得253億。不過可能咧今日都或者會比琴日略為多啲咁多嘅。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以全日的成交金額得400多億咧，始終嚟講咧就同一個已經穿頂的市況嚟講咧，有少少唔匹配嘅，因為恆指要進一步嘗試21,385，或者挑戰今年全年的高位21,760，一定要成交金額配合，或者講緊係600、650或者700億啦，我都唔講上千億啦。但係如果你成日都係得400多億嘅成交金額咧，就算指數向上升都好咧，升勢遲早都受規限噶啦。呢點大家要留意。咁啊，簡單啲講，市向上望嘅，我哋而家睇個成交金額先。你夠大嘅配合嘅，咪繼續向上望咯。如果成交金額係細嘅，係縮嘅，而指數再進一步向上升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保守少少啦。因為今日唔反覆，聽日唔反覆，可能下個禮拜先反覆都唔定噶嘛。另外，當個市反覆嘅時間咧，我哋要睇緊條十天線。一日唔跌穿問題唔大，反覆就好正常，因為九月份都升咗1,819點。但如果你話咧嗰個十天線一旦一失守咧，咁就意味著咧成個中期嘅小升浪咧可能暫時歇一歇。咁啊呢個係屬於一個好正常嘅升頭嘅調整嘅現象嚟噶。咁喺嗰一刻嚟講，恆指會唔會順勢回補翻9月14日遺留落嚟嘅上升裂口咧？呢個反而值得關注啦。即係話十天線一旦一失守超過兩日或者三日嘅話咧，補裂口嘅機會係高嘅。咁啊，理性啲去睇咯。因為直到而家呢分鐘個市都仲係比較難捉摸，勢頭就向好，但係成交金額唔配合，向下調嘅話咧，佢又唔肯跌穿十天線。咁到底你想點啫？咁啊，但係當然知啦。經過今日嘅上升咧，十月份嘅市咧已經成為一個先低後高，低位係琴日嘅20,807點。高位暫時嚟講啊，今日嘅21,093點，咁有兩個情況想同大家傾嘅。第一，這個先低而後高嘅形態咧，只要保持不變嘅話咧，更加高嘅指數應該仲喺後邊，唯一所爭嘅就成交金額啫。
一個月的波幅冇可能得咁細嘅幾百點。第二，一個月的高同埋低或者低同埋高咧，係唔會黐埋一齊嘅。如果琴日係個低位嘅話咧，今日的高位一定不會是今個月的高位，因為一個月的高低位是抹得很遠的，一個禮拜十日不定的，不會說今日高明日低，明日高今日低，是絕對不會的，就是說往後還有更大的波幅點讓我們看到。問題就是市如果進一步向上走的話，有沒有成交金額配合，這個就真的要留意了，因為沒有成交金額配合的升市，升勢一定遲早受規限的。調翻轉頭，萬一個市翻轉頭反覆回試低位，有少少反覆受壓啦，咁就睇翻條十天線嘅支持。一旦有失嘅，咪補裂口咯。不過我再最緊要講一講就話，就算係真係補裂口咧，補完之後個市都仲係向上行噶，因為環球嘅資金鏈實在太過充裕。2011年其實到而家為止咧，得11個禮拜唔到嘅啫。因為基金如果揸住現金比例仍然偏高嘅話咧，面對個市不斷咁樣向上行咧，係有好大嘅增持嘅壓力㗎。你可以計一計，去到12月底年結嘅時間，基金如果揸住個現金比例偏高嘅話咧，你一定跑輸大市，咁基金經理就好難去交代㗎啦。所以個市越係摸上去咧，其實咧股份就越硬淨嘅，因為咧你一跌少少，已經有一啲落後嘅資金咧就係接貨㗎啦。咁啊，只不過就係人家係90幾蚊買長實，你啊110幾蚊買長實，你點樣都係跑輸人家噶啦。咁呢個有乜辦法啫？係咪？所以有啲基金為咗唔想跑輸同業，唔想跑輸啊，俾個大市咧，而家可能咧會將啲資金咧買一啲落後嘅藍籌，包括中行、工行、建行、中人壽、中移動呢啲咁嘅中資類嘅恆指成分股，因為個市如果下一陣上升嘅話咧，只要政策出台嘅話咧。好大機會咧，內銀股咧係會成為其中一個升市領航股嘅板塊。咁啊，當然知啦，匯豐係領航股，藍籌地產股長實啦、新地會係領航股。咁但係中資類嘅股份，例如中移動啦，或者金融類嘅相關嘅股份，啊平保啦，或者係中人壽啦，啊中行、工行、建行等等，都有條件成為上升嗰個領航股嚟噶。同埋咧，成個中資板塊如果一向前行嘅話咧，市場氣氛應該比較熾熱嘅，因為頭先我所講嗰七隻主要嘅恆指成分股咧，咁啊其實喺恆指成分裏邊咧，中資恆指成分股啊已經佔咗40% 嘅比重，一路以嚟係長和行、匯豐行、恒生行，咁啊九倉匯升啦、恆地匯升啦，即係傳統藍籌升啫嘛，中資類嘅藍籌股邊有升過啫？咁希望未來嘅表現咧係會能夠配合得到咯。好啊，唔該曬郭 Sir 啦，對於港股同埋 A 股方面詳盡嘅分析噶。咁到我呢一時咧，同大家跟進翻啦，就係臨近半日收市啦，咁主要藍籌股嘅最新造價先。見到匯控啦，呢刻係升緊，挨人超過一個接近1% 噶啦。咁啊，最新報啦74.5啦，而中移動啦85.6升0.9，中國銀行2.96升0.6，工商銀行4.55升0.1，建設銀行5.48升0.8。港交所117.8升0.6，新鴻基地產112.6升0.8，長江實業116蚊升0.7。而至於中銀香港是要跌嘅，跌幅嚟講就係唔超過1%，跌0.1啊。咁最新報24.65，中人壽啦22.85升0.35。跟住睇埋啦，中海油啦就係升幅嚟講啦，已經係超過啦2%噶啦，最新報15.68，中石化7.7升幅嚟講啦，已經係接近5%，而中國旅業啦就係升4%噶，最新報3.3，而中國海外啦19.34升幅嚟講接近1%，而騰訊控股最新報262.2噶，係升咗0.6嘅。咁同大家跟進埋啦，咁恆指成分股裏面咧，見得做得最好啦，都已經好明顯啦，就係中油、石化、石油股方面啦。咁啊，見到咧就係386嚟講啦，升幅係超過4%，做得最好啊。咁主要都係講到啦，就係咧成品油機制方面啦，短期內咧就會係推出噶。咁至於咧就係嗰個週期嚟講咧，就會縮短啦，4% 嘅門檻亦都有望調整噶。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咁至於咧恆指成分股做得最差噶啦，咁就係只百麗國際啊。咁啊，現時嚟講咧，現價係14.04先噶。咁啊，跌幅。嚟講咧係超過3%啦，大家可以留意翻，跌幅嚟講咧就係跌咗啦，就係5毫子嘅。
咁啊，見到咧恆指方面咧就經已停定咗啦，同大家咧就係睇一睇啦，就係恆指方面啊半日嚟講嘅變化啦。咁啊，見到啦喺 A 股方面帶動底下啦，恆指係抽升咗上嚟啊，咁啊升咗啦就係235點啊，21060點咁，升幅嚟講咧係超過1%。成交額方面啦，261億，國企指數啦今日咧係咧2個月以嚟啊，咁啊首次重上翻啦10000點噶，咁啊收報喺啦10045點啊，咁啊升咗啦206點，升幅咧係超過1%噶啦。而期指方面升了276點啊，21058點，低水2點，成交量方面已經超過36000多張噶啦。咁呢一節咧午間中見嘅時間就差不多啦，唔該曬郭 Sir 啊，咁同你做翻個申報先。啱啱所講嘅股份自己有冇持有㗎？我仲持有內銀股㗎。好，唔該曬郭 Sir 㗎。咁啊，轉頭咧1點鐘嘅時間繼續咧就係我哋耀財財經台，咁轉頭繼續咧就有直播嘅時間。咁我哋先休息陣先。